Hello， 我係 MacMonkey 嘅 Ocean 啊。今日咧，我會同大家講一個好快嘅速算方法喎。呢個方法咧叫做 by one more than one before。咁就算咧係計93乘97呢類型嘅題目咧，都只要用5秒鐘就計到噶啦。究竟係點做嘅咧？不如我示範一次先啦。首先咧，我就將9乘佢嘅加1，即係話9乘10啦，等於90。咁然後咧就將佢擺喺白位嗰度啦。然後咧就將後面嗰兩個數3乘7就等於21，就擺喺答案嘅後面嗰部分。咁我哋條數就做完咗啦，答案就係9021啦。係咪好快咧？不如我又俾5秒鐘你試下另一條題目啦。好，時間到咯，等我講個答案俾你聽啦。首先咧，我就將5乘以5加1等於6啦，5乘6等於30嘅，就擺喺佢嘅白位嗰度。然後咧就將6乘4等於24咧，就擺喺後面喎。咁個答案好快就出咗嚟啦，就係3024啦。by one more than one before 呢個方法係咪好方便咧？不過咧，佢有2個條件符合咗咧先用得嘅喎。不如我再俾多啲題目大家嚇，啲例題入面咧就會話俾你聽邊啲用得，邊啲唔用得。你觀察下究竟要符合乜嘢條件先可以用咧？咁如果你知道嘅話咧，記得一定要留言話俾我哋聽。仲有咧，一定要 like 我哋 Facebook 專頁同埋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因為嚟緊咧我哋會有更加多嘅速算方法分享俾大家聽嘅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